作為一個喺三鄉做豪宅嘅經紀人嚟講，呢一間別墅咧係我一定要拍嘅一間別墅。呢度係一個我哋三鄉同五桂山之間嘅交界處，但係呢度係屬於五桂山嘅御龍山金色果嶺呢個樓盤叫。呢一棟別墅咧係呢一排都係連住高爾夫嘅，望得到高爾夫啊！只有呢一排係最大嘅，成個御龍山有成822方嘅佔地，488方嘅建築啦，有8個透房，上邊有3層，下邊有一個地下車庫同埋地下室嘅娛樂室都有嘅。你睇下呢個車庫都比其他雅居樂嘅獨棟別墅大好多嘅。雖然同樣都係雅居樂嘅獨棟別墅啊，但係呢一個獨棟別墅係我睇到咁多雅居樂個獨棟別墅當中設計得最靚仔嘅一頭。咁跟住我嘅第一視覺，我帶你哋去一齊欣賞一下。從呢個玄關位可以睇得出，業主咧應該係有少少嘅風水上邊嘅學識嘅。呢度就係一入門個牌位。咁一入嚟啦，我哋嘅左右邊都有一間透房嘅。阿姨，呢間別墅咧個業主好少翻嚟嘅，所以一直都有阿姨喺度打理。佢個保養非常之靚。個客廳咧就唔係中空嘅，可能就會矮啲啲，但係都有差唔多成4米高。咁我哋再睇翻呢一邊啦，呢邊係一樓另外一間透房。呢啲透房都幾大啊！我哋先從一樓睇完先，呢啲全部都係掛嘅大理石嚟嘅。你睇呢個搭配，如果係90年嚟講，呢個搭配係非常之靚嘅啦。我哋嚟到呢個餐廳位，你睇個餐廳幾靚，四面採光，有4個窗。呢個12人位嘅餐台，電動廚房門。呢度就阿姨喺度煮飯食嘅啫。其實業主咁耐先翻嚟咗2次。係後花園，過去就高爾夫嚟嘅。呢度就業主好少翻嚟打理啦。阿姨一個人打理唔到咁多。呢度大概係300個平方。因為我哋喺從花園外邊再望上去，呢個外牆咧，我覺得應該要翻修啦。呢度係一個採光井嚟嘅。咁我哋落翻負1層先，我哋行下樓梯啦。你睇下，裝修咗成10年，呢啲咁個保養係咪非常之 OK 啊？一樓咧，呢度都有個細嘅房，阿姨喺度瞓嘅。哇，好多間房喎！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落到呢度，光工人房啊都有3、4個。其實佢成個建築面積啊，應該唔止480嘅。你睇下下邊負一都有成100幾個方。呢度係娛樂室嚟嘅，可以做一個細路仔用嚟玩嘅地方，或者我哋用嚟擺一啲。呢度做一個茶室咯，入邊可以打麻雀。打麻雀嘅話喺呢度就比較安靜啲咯，全部都做晒隔音嘅。咁喺呢個門出去咧，就係啱先我哋嘅車庫位。車庫位就喺呢個位置啦。你睇幾大？我哋等下 lift 先。你睇下負一都係用嗰啲石頭大理石，可以睇得出業主咧當時裝修係使咗唔少錢嘅。咁我哋去2樓先啦。呢個係日立電梯嚟嘅，成個雅居樂基本上都係用呢個電梯。呢個電梯咧，第一個穩定，第二個咧係靜音，第三個就比較平穩。咁我哋上翻到呢個門口係1樓嚟嘅，我哋再翻上去2樓啦。我哋啱先已經影埋
影到1樓嘅。咁我哋2樓出嚟，同樣都係有3個透房。一出嚟，呢個係其中一個透房。呢個透房都係有一個陽台仔嘅，陽台仔喺上邊，都唔係陽台仔啦，好大噶啦。我啱先都冇點留意添。然之後裝修個樣就係咁咯，以前就舊啲咯，睇上去呢個顏色。廁所都幾大嘅。呢度就係中空望落去玄關位。呢一間房同樣都係透房嚟嘅。呢啲房基本上都有成20個平方。呢啲衣櫃顏色咧就比較特別啲，但係都係實木嚟嘅喎。呢啲全部都係實木，幾靚啊！啲採光幾好。呢個又係廁所啦，但係廁所咧呢啲就比較舊㗎啦，因為時間都有咁上下啦。咁啊，呢面鏡都係比較舊啲。因為長時間冇人使用嘅話，佢就會老化。咁呢間房就可以睇到高爾夫嘅。咁呢個應該係主人房嚟㗎啦。呢個主人房應該係40個平方。我哋先睇廁所。呢個就係電腦房，主人房當中嘅房中房。衣帽間，呢度衣帽間有1、2、3。仲有一個保險箱。保險櫃喺度。呢個主人房嘅廁所又特別大㗎。你睇下呢邊上廁所嘅，呢邊沖涼嘅，乾濕分離。然之後2個沖涼嘅地方，一個浴缸，仲有3個窗採光。OK， 咁我哋上埋3樓啦。唔係喎，我哋睇翻呢個2樓主人房嘅陽台。呢個位置都可以睇到有少少高爾夫球景㗎啦。咁呢啲樹咧，我哋可以將佢修剪咗佢嘅，修剪咗之後咧就可以咁直觀咁睇到呢個中國第一個高爾夫球場。OK， 我哋上3樓，最後一層。你記得俾嗰個 OK。3樓嘅話，同樣都係有3個透房嘅。呢其實同2樓嘅透房係一樣嘅。其實呢啲都係長時間冇咩人住。如果唔係阿姨經常上嚟通風打理嘅話，呢啲已經變舊咗好多㗎啦。即係如果要買呢間屋嘅話，入住嘅話，可能就要重新執啲牆體啊、外牆、主體啊，同埋入邊個主體裝修咧，都係冇咩問題嘅。呢啲床可以講係一次都未瞓過。我哋再睇翻另外一間房，3樓，呢度係第7間啦，第7間房。呢度咧就有2張床墊，當時應該設計咗呢一間係客房嚟嘅。我哋睇到最後一間房啦，最後一間房其實咧，同下邊1樓咧，唔係下邊2樓個主人房係有區別嘅，因為出邊係陽台嚟嘅呢度，所以佢3樓呢間房會細啲。但係咧，3樓呢間房個景咧係最靚嘅。最後我哋出嚟睇呢個最靚嘅3樓樓頂。你有航拍轉頭俾我哋啊？我哋拍完啦，明好快嘅。我哋睇埋呢個景靚唔靚？就係咁樣噶啦，3樓。